你將你最珍貴嘅人和事就可以留喺一個相片個框架裏邊，而你每次睇都有歷久常新嘅感覺。其實對攝影有興趣，可能我細個未必太有興趣，因為我讀中學嗰時，我爸爸同我講話：喂，你有冇興趣買部菲林相機啊？咁嗰時我話：冇興趣。嗰時我中意聽歌睇書，未必太對攝影太中意。但係我入咗大學之後就好中意影相。咁嗰時就係主要係數碼相機為主啦。咁用到咁上下，我就覺得好靚啦，Leica M6。我個外貌同埋好想試下菲林，因為菲林同數碼係兩樣唔同嘅嘢，出嚟嘅感覺或者係個過程都好唔同。呢個係 Leica 嘅 MP 菲林機咯，應該大概係差唔多10年前我開始用呢部相機，用到而家，所以你見到有好多粒啊，或者係好多甩色啊，咁但係呢部係跟咗我應該係最耐嘅其中一部相機，一部菲林相機。咁我影黑白多嘅，所以有個顏色黃色嘅 filter 喺前面咯。咁呢部相機我係對我嚟講嘅意義就係佢跟住我影過好多相片啊。跟住我就同我外國嘅大學朋友經佢係喺歐洲買咗一部 Leica M6。咁開始之後我就覺得好似我攞翻嚟個價錢同香港係有啲分別嘅，平啲嘅。咁我開始試下去做下呢門生意，喺網上去買賣攝影器材營運咧。因為始終你冇一間鋪頭，成日喺屋企去做呢樣嘢，你係好唔正式件事係啦，所以就開始呢個生意啦。好多人入到嚟就好似尋寶嘅地方，覺得好 relax 或者好隨意打開嘅書，同埋去睇相機鏡頭。所以我覺得呢個地方對於我嚟講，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去同外界接觸嘅地方。開呢間鋪頭嗰個時候，我係搞咗一個相展喺呢度嘅。胡勤大嘅攝影師，佢啲相其實係捕捉到香港80年代、90年代或者以前嘅風貌嘅。咁我就問佢，咁攞咗一啲相片，咁佢出咗呢本書。今年嘅年頭，佢女過嚟揾我，咁佢就話佢爸爸突然間過身啦。咁佢就知道我以前幫佢出咗呢本書。我就即刻揾翻啲 file 啊，揾翻佢嘅相，跟住即刻俾佢個女。咁本書咧就跟住就印咗呢本書。每一張相片都係一個存在嘅證據，即係我覺得或者係一個存在嘅證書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講到話呢張相片嘅意義係有幾重要咯。第二本書咁就係叫也無風也無情，咁就叫 The Weight of Silhouette，一個影子嘅重量咯。其實影子係冇重量，如果物理上嚟講係冇重量嘅，但係情感上佢係一個重量。我覺得尤其呢個節奏，譬如我哋見到係對於一個香港以前街道嘅模型，都係父子戴住口罩喺 pandemic 嗰時之前疫情之間去懷緬佢已經失去嘅香港街道，對到一個大氣嘅花旦去流淚，在一個比較一架車去燒毀一個夢想嘅時間，我哋希望可以做到一個情緒嘅牽動，令到你會感覺到我哋影相嗰時個意義同埋嗰個對於呢個香港同埋世界嘅睇法咯。相片嘅重要性就係佢可以係留低你喺人生短短一剎裏邊嘅一啲你見到嘅事情，而係其他人可以一直會分享到或者佢會睇到。開一個店，我覺得最開心嘅係可以同唔同嘅人交流，唔同嘅背景嘅，可能有啲專業嘅攝影師、商業攝影師，或者有新聞記者，或者係有一啲攝影愛好者。
呢個傳承就係你點樣將你對呢樣嘢嘅熱情或者係感受或者睇法，係透過日常嘅交流，究竟攝影嘅作用同埋對每個人嘅意義，同埋對於佢哋呢樣嘢對於每一個人嗰個作用都唔同嘅。有啲人可能工作，有啲人可能對最親嘅家人或者最愛嘅朋友嘅一個記錄。咁我覺得呢樣嘢都有一部分係有呢樣傳承嘅作用，因為我唔係純粹你嚟買嘢，我就係買件物件俾你咯，而係可能當中我有好多唔同程度嘅交流，而係牽涉到大家嘅唔同嘅睇法，同埋對於攝影嘅喺唔同嘅人上面嘅緣分咯，我會咁講。